係莎莉，係一個咧古箏、鋼琴同埋肚皮舞嘅老師。咁我今日受 William 邀請啦，就陪佢拍一輯香港一日遊嘅系列。咁今集咧就由我呢位港島人帶佢咧去一個佢完全未去過嘅地方西營盤，希望大家會中意啦。我哋嘅一日遊上集開始。Yo，hello， 我係 William。我個頻道咧主要咧係拍一啲旅遊啦、美食啦，同埋我啲生活嘅趣事嘅。如果啱啱新嚟嘅朋友仔咧，咁不妨支持下我啊！訂閱撳鐘仔，你嘅一隻手指好簡單嘅支持咧，對我哋啲香港創作者咧有好大嘅鼓勵同埋動力㗎。我咧第一次咧嚟到呢個叫做西營盤嘅地方，我咁大個仔從來未嚟過㗎。今日好開心啦，邀請到莎莉老師啦，我通常叫佢女神莎莉嘅。我拉住你裙尾，帶我去玩有咩好嘢食咁樣啦。Let's go， 我哋西營盤開始啦，好似去旅行咁樣感覺咯，我覺得係咯。一定有咁樣。希望大家睇下投入啦，係啊，我哋都玩得投入啦。係。我哋第一站咧就係莎莉咧帶我去食嘢。哇！真係勁似雞腎啊！我覺得計埋飲嘢啊，先至40幾蚊一個人啊，超抵啊！潮州人粉麵店啦，我覺得佢好勇㗎，因為佢改得呢個名咧，佢又代表潮州人㗎，係啊，所以唔衰得嘅我覺得。佢個湯底咧勁重胡椒味嘅，西芹咧都好香，我冇想象到咧，真係好多牛腩。我咁睇落去咧，佢又似我哋嗰啲煲湯豬肉咁樣嘅，其實食落去都似煲湯豬肉，佢偏韌嘅。唔講，我以為自己食緊豬肉。係啊，我啱喺度諗緊，咦，豬肉嘅感覺嚟嘅啫。係一個。唔係，等先，我哋係食蝴蝶腩啊嘛，冇錯㗎。我諗究竟係牛腩定係？你望下豬類啊，定係你食緊豬肉？原來唔係牛腩嚟㗎。你搞錯晒。真係豬腩，證明我真係識食嘅。試下個皇后先，皇后應該就爽脆嘅，我自己覺得。響脆。我覺得好食啊，皇后。嗯。話呢個牛筋咧，佢應該煲到好腍啊！佢腍得特住咧，咬落去咧仲好膠質㗎，好食啊個牛筋，口感啱啱好啊，但係好有膠質嘅啫喱。整體嚟講，我覺得呢間咧好值得試嘅。聽聞咧呢間係老字號嚟嘅。但係我有朋友住呢頭咧，佢話經常排隊㗎呢度。哦，咁我哋好好彩喎，我哋可能早嚟。朋友話收4點。哦。係啊，所以呢個鐘數都擔心賣晒嘅，想食嘅嘢。反而咧蝴蝶腩咧，我自己就食落去就冇好大驚喜，但係呢個皇后同埋呢個牛筋咧，我好中意啊，係啊，好味啊！原來咧蝴蝶腩咧係豬雜嘅其中一種嚟嘅，係黐住豬肺嘅一塊肉，其實就好平嘅嘢嚟嘅啫。因為想賣得好啲，人哋容易接受咧，所以就叫做蝴蝶腩，改個靚啲個名咁樣咯。我食落去就似豬展肉，但又未夠豬展咁滑嘅。先話咩蝴蝶腩即係橫膈膜？橫膈膜係啊，咁我要食多啲啊！食多啲，以形補形啊，因為練我啲單片。哦，唱歌。係啊。但係橫膈膜會打 C1 嘅喎。係啊，係啊，係啊。我以為你會笑嘅，你突然之間咁認真。唔得啦，今日要熱情啲。哦。係啊。好笑啊！好笑啊！我哋嚟咗食完先至嚟啊！啲人好彩我哋。而家12點半啊 ，lunch time。哇！呢個咁嘅情景喺我住緊個區咧，好少見㗎，即係啊，好斜路咯。你都覺得特色嘅？特色㗎。我啱啱食完嘢啦，而家嚟到第一個景點，呢個叫做藝里坊1號啊。咁啊，莎莉話：咦，咁可能有2號、3號、4號係咪啊？估啦，唔知啊。唔知啊，呢個全部係啲壁畫咯。我自己覺得好新鮮嘅，即係一個咁嘅繁華市區度咧，好多一啲舊樓咧，橫街窄巷咁咧，就好多嘅畫到好靚嘅藝術化咯，象真度幾高嘅，即係遠距離我覺得係似啲油畫咁樣樣咯，比較立體啲嘅油畫嘅，直頭係油畫。係啊，我唔識啊，我啲藝術性係你高啲啊。因為我唔係畫畫㗎，大佬。我淨係識寫字嘅啫。咁你近啲喎，呢方面似。係嘅咩？即係揸支筆就當係啊。係啊。我覺得呢度咧打卡影相，未去到尖橋嘅少少興奮啦。係啊。好啲。初都好奇點解呢度會有咁多呢咁靚嘅嘢嘅，唔係政府㗎啦，政府都冇嘢。係算啦，冇講呢啲啦。
私人發展商美化呢度環境咁樣咯，好值得嚟影下相，係啊，好開心啊！呢度影相真係。係啊係啊。原來嗰度巷行過嚟咧，呢邊又係另一番景象嚟㗎。哇！呢個彩虹橋㗎，呢度有。好啦，上去睇下咯。呢度左邊就彈吉他，右邊就跳舞，你可以過嚟甩開 live 喎。我驚咧俾人投擲水彈。哇！襯晒色嚟㗎喎你。襯翻啲 sharp 嘅對比啊。係啊，哇！其實呢度咧係呢個西營盤站 B3 出口嚟㗎，一出嚟就已經係呢度藝里坊㗎啦。其實咧，我覺得西營盤啊、中環、上環咧，隨處都可以見到呢一啲埲牆上面嗰啲畫咧，即係啲鋪頭咧，佢哋會自己去翻新過呢啲咁樣嘅舊樓咯，變得好有特色啦。隨處咧都係打卡嘅位啊！佢呢度咧將一個大廈中間拆咗啦，咁中間我以為係嗰啲官地，唔知係咪收翻，跟住見到有人喺度晾衫，好搞笑咯。仲有嗰啲臘肉。係啊，喺度曬臘肉啊！呢度真係〜不得了啊！呢度啲去咗旅行嘅感覺。係啊，似去咗旅行啊！我哋呢個東邊街，呢度啲街好搞笑㗎，有咩正街，有第一街、第二街，有東邊街，跟住對面有條醫院道。所以我覺得西營盤俾我嘅感覺，周圍啲大廈咧有新有舊，有啲好耐嘅建築物，應該係過百年歷史啦，係冇一埲牆咧係冇畫嘢上去。總有啲塗鴉、簽名啊。係啊，好似呢間餐廳都有特色嘅。係啊，佢好似開大個窗口咧，呢度咧全部都好似亡靈節嗰啲類似咁樣啦。咁所以呢間應該係墨西哥餐廳，好懷念之前喺墨西哥旅行啊！呢度又係一特色嘢。第三間咧，呢度咧我真係好少見啦，又係孤陋寡聞啊。中環咁樣咯，但係呢度係迷你好多啊。其實我覺得行呢度好似行山咁啊，真係。咁而家有啲扶手嘅電梯咧就會好啲咯，但係我覺得好有趣就係我唔明點解呢度啲扶手電梯全部都係好似露天咁樣樣咯，即係落雨咧，我懷疑佢個電梯槽就濕鬼晒㗎啦，咁啊酒店㗎啦。但係有特色嘅呢度，呢個街市咧正街啦，佢呢個街市又係全部露天啦，跟住有條橋咧過咗去對面嘅舊樓嘅喎，跟住呢度係勁斜咯。呢啲斜路攞命。咁嗰啲人字拖就跌咗落去㗎咯喎。係啊。咁咧，你會想像到咧，其實呢啲路好斜啦，然後咧好多工人放狗啦，落雨天咧，嗰啲狗嗰啲尿鴨味就出嚟㗎啦。跟住你一路行咧，呢塊面係貼住。即係你好近快好近。我明啦。你一路行咧，嗰陣尿鴨味咧就哇！你全程係咁，同埋咧你係索氣嘅喎。明。咁你點咧就深呼吸嗰啲尿鴨味。好亞蒙尼亞 feel 啊！跟住落山咧又一樣啦，着住涼鞋咧出事㗎。我經歷過呢個上巴士第二層，我跟住個阿伯，其實後邊好多人排緊隊，成架巴士都係人，我哋順住一個一個咁排隊啦。咁我跟住阿伯咁上第二層啦。係。阿伯中途喺度放屁喺度行咯，咁我就前邊就係阿伯，後邊我就冇路可投。好慘啊 ！OK，但係你一次啫，我一個禮拜一次。咁你慘啲，一個聞屁，一個聞尿。即係夏天有咩印象啊？尿鴨味。我哋而家周圍行下啦。益君魚定余君益？余君益。余君益啊？應該係。賣辣椒醬都幾老字號嘅鋪頭嚟嘅。咁我哋純粹去諗住參觀下啦。原來佢呢度話咧，麥明記同劉心記咧，即係兩間都應該算出名嘅雲吞麵檔咧，都會用到呢個余君益嘅辣椒醬嘅喎。好似都見過喎。不如入去睇下啦。好啊。歷史悠久啊，真係。呢個唔知係邊個太平紳士定拿督定咩？完全未見過啊！話說咧，我見到呢度有間好靚嘅紅磚建築物啦，應該都好古代噶啦。嚟到咧，好奇心咧，就見到原來呢度叫做贊育醫院。阿女神莎莉咧，先至同我講：呢度叫贊育啊！呢個係我18年前出世嘅地方，係啦。18年。
而家咧佢做咗仁濟醫院嘅中銀醫療中心咁樣咯。你終於揾翻你嘅發源地，但係你係同佢好陌生咯。哇，冇印象嘅喎，啱啱出世嗰時，鬼記得咩 OK。係咯，怪得有啲親切感啦呢度。快啲影翻張相 send 俾媽媽啦。哦，好啊。媽媽喺度努力過嘅曾經。媽咪努力過係。係啊。行過經過呢一度呢，佢係以前嘅西區裁判法院嚟嘅。咁即係咧，其實好似大館咁樣連住捉完之後就去審完之後就去坐監。但係咧，啱啱經過呢度地下咧，其實我哋好遠咧已經見到呢個叫做咩趙醒南紅色字嘅招牌，好對比式嘅。跟住就一直咁樣同阿莎莉行啦。跟住無啦啦，我心諗話呢度啲路都好容易拗柴喎。哇！後尾佢就喺度卡，咁好彩我都扶住佢。跟住咧，我哋行前2步啦。噔噔，原來呢間趙醒南係咩嚟嘅咧？係一間喺呢度救命睇鐵打嘅，佢真係開得冇錯啊！照計呢度好多人拗茶入去。我哋而家嚟到呢度呢，就係阿莎莉改呢個叫咖啡街。呢度呢，其實係香港大學站嘅其中一個出口啦。佢就話呢條橋好有特色啊！一路咧沿住呢度，我哋繼續行落去呢，我會覺得壯觀啲。自己個人覺得幾靚嘅一個位。如果廣角咁樣影，其實都唔錯。咁呢度喺度行咧，咁就擔天望地咁樣喺度望呢條橋，欣賞呢個橋底啦，橋底嘅風景。呢個都係算我哋其中一個景點嚟㗎。係啊，係啊，一個無厘啦更嘅推介咯。非常之好啊！好做到嘢。冇錯。今集上集咧，我覺得就差唔多先啦嚇。想睇嘅記得留意埋下集喎。下集我哋咧有其他嘅景點嘅，同埋有嘢食，可能會按摩。可能啫，唔知再會唔會出現翻我哋之前嘅激情咧？咁就睇下莎莉女神嘅表現啦。係嘅，男神。記得訂閱我，撳埋隔離個鐘仔。係啊，你嘅支持係我最大嘅動力。因為呢個行程咧，我會喺 description 度咧列翻出嚟俾大家嘅，同埋地址咁樣樣啦。下集見，拜拜。